呢個燈會咧超級盛大，今年聽聞咧好似話有170幾個鋪，夾公仔機都有嘅嘢。呢啲市集，哇真係好多檔喎，行到我都未行到尾喎。千條小狗，哇，韓國嘅 IP， 好靚喎，真係好靚喎。哇呢邊呢啲好大型喎，好靚喎。隻貓真係好靚，個神態好似。喂，呢個好靚喎，個龍咧成個神水咗晒嚟。呢個係異國美食市集啊。睇下有幾異國先。爆谷、酒、叫紅酒。哇隻大馬都喐㗎，原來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士多貓 Joyce。Alan 啦，今日咧我哋嚟到呢個新北大都會公園嘅台北燈會，係喺三重嘅。如果大家上嚟咧，就喺三重捷運站嘅下邊就係㗎啦。呢個燈會咧超級盛大，今年聽聞咧好似話有170幾個鋪，好多嘢食嘅。咁個燈會咧係去到3月8號嘅夜晚6點至10點就會亮燈嘅，跟住好似每半個鐘咧就會有一個燈光 show 嘅。如果大家搭捷運嚟咧，嗰個人嗰度有一條上滑梯上落嚟呢度嘅，我哋上次嚟咧係有上過嘅，好上到個屁屁痛。睇應該我哋仲上最多一次啊！咁我哋睇下咩食先，花生糖冰淇淋喎，炸雞扒、炸魷魚。我上年好似有食呢個宜蘭3星葱餅，但係唔確定係咪同一間。但係佢整好晒喎，好似凍晒咁啊已經。咁你等晏啲再嚟。有個共食區嘅，買完可以喺度坐低食。係喎，幾方便喎，買完可以坐低食。我哋都未食嘢，可能喺度食咯。哇！呢個好勁喎，炭火喎，哇燒香腸喎，哇！犀利喎！哇！好似好正咁喎。有啲嘢賣，上年好似冇嘢賣嘅。係喎，有啲咩嚟㗎？貼畫嚟喎。小朋友嘢。喂，呢間係咪喺沙律嗰間嚟㗎？平時沙律夜市有呢個燒賣個，我記得。以港式燒賣嚟講咧，我都見過幾種嘅。佢寫自己港式燒賣，但我喺香港係未見過呢啲燒賣。綠色燒賣真係比較少見。哇！夾公仔機都有喎嘢，呢啲市集幾得意喎！喂，試下試下。我呢個舞獅好得意喎。但我覺得夾唔到喎，試唔試下？試下咯。好似冇幫助。直上直落。但我冇諗過呢啲市集竟然有夾公仔機喎，仲要好新淨喎啲機。好似真係一個市集咁樣，佢唔係一個食嘢嘅，唔係淨係食嘢嘅市集咯。係咯，哇好開心喎！哇，仲有呢啲市集攤位喎，呢啲掉圈圈啊，射波波咁樣啦，獵人套餐喎，原住民竹筒飯喎，馬告鹹豬肉喎，提拉米蘇係咩嚟㗎？提拉米蘇嘅。我知，哇好靚喎！哦，嗰啲蛋糕成而家好興咁樣。我成日喺 Fest 度都見到呢啲蛋糕喎。係啊，好興啊！而家。係啊，一口酥臭豆腐。都好多間臭豆腐喎。係咯，有多間喎。呢個都第3間啦喎，見到。我想食一串得唔得？然後我有一串，謝謝。深坑臭豆腐素食嚟嘅。50蚊。呢度冇。鹹酥雞呢間。日式芝南炒飯喎。我而家都好興食呢啲。栗子。哇！栗子喎，好大粒喎，哇！哇！真係好大粒喎。100蚊上千，哇！好大粒喎。啊！而家大湖士多啤梨啊，最當造啊！謝謝。買一隻汁85蚊一支。試下咁啫啊！真材實料嘅蔗汁。哇！真係好多檔喎，行到咁我都未行到尾喎。哇！仲有泰奶喎呢度，泰式奶茶。哇！呢個好似好好味喎，沙茶湯魷魚，好少見呢啲嘢喎。我想要一份小的。隨便行咗一陣咧，就買咗呢個沙茶燙魷魚同埋咧呢個臭豆腐。唔係一樽蔗汁，食啲嘢先再去行燈會啊！呢個魷魚咧，好似平時嘅市集比較少見到。老闆話係冇泡發過嘅阿根廷大魷魚。好脆喎！好爽脆呢個，200蚊都幾多喎？個汁都好正。呢個係50蚊，係正常價錢，周圍買都有價錢。哇，好香，唔係好臭。加埋啲酸菜，得啦，好正。食飽，繼續行。泰式雞扒喎，檸檬雞食？唔使住。喂，小米甜甜圈喎，喺花蓮食嗰個喎。有咩使買啊？40蚊都話好 OK。漏肚先，點解仲有個異國市集㗎嗰隻？哦，係喎，呢邊係台灣特色嘢食。喺公園嘅尾係有另一個市集嘅。港島蠔可樂餅呢個有喎，吸引喎。好靚喎呢個。哇，不過咧，佢180蚊2嚿，都幾貴。好，呢個直情係餐廳價錢。花生豬血糕。哇，豆乳雞喎。喂，
行到入口啦。網上騙案越嚟越多，手法咧仲層出不窮。上網嘅時候，保護個人資料咧就變得越嚟越重要啦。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可以用 Surfshark 嘅 VPN，佢可以加密上網資料，防止黑客咧偷睇你嘅登入帳號、密碼同埋個人資訊，避免個人資料外泄。除此之外，你仲可以用 VPN 嚟轉地區，解鎖地區嘅限制。咁去到邊度咧都可以繼續煲劇、打機同埋工作啦。Surfshark 咧，佢一個帳號可以俾全家使用嘅。咁我哋兩個嘅手機啦、iPad 同電腦咧都裝晒 Surfshark VPN 嘅，而且咧佢有好多功能，真係好抵用。Surfshark 仲推出咗全新嘅 Email Scam Tracker， 可以幫你檢查到咧 Gmail 嘅詐騙電郵嘅，仲運用咗 AI 嘅技術，識破日新月異嘅網絡威脅。佢仲有 Antivirus 咧，保護你嘅裝置咧免受病毒、惡意軟體、間諜軟體同埋勒索軟體嘅侵害添。咁而家用我哋嘅優惠連結 surfshark.com/士多貓 TV 或者優惠碼士多貓 TV 就可以享有額外4個月嘅使用期限。快啲點擊資訊欄嘅連結，體驗更加安全、更加自由嘅網絡世界。同前年一樣咧，係有好多個燈籠喺度啊，好有氣氛啊！係咯，同前年一樣嘅喂。但係啲燈籠係重新畫過㗎嘛？朝頭早都幾靚嘅。寫咩㗎？我直指區公所，即係你係參加嗰啲社區活動咧，就應該可以嚟畫燈籠。我哋下屆參加，我哋畫兩隻貓上去。首先你要揾到係邊個團體可以畫燈籠先。都幾靚嘅真係。超過100位咯。哎呀，佢咧每日限量會有100位咧，你排隊打卡就送一個預售俾你嘅。但係咧，啱啱聽到話已經叫大家唔好排隊啦，因為已經超過100位啦。但係而家只係5點鐘，佢7點鐘先派嘅喎。排個半鐘攞個預售，好似唔好值喎。我真係諗住6點零嚟排咯，都太遲啦。但係嗰個預售係好靚嘅，好似話係線條狗啊咬啊。係啊。如果中意呢個 IP 嘅話，應該係覺得勁開心。人哋帶晒凳仔同埋地氈嚟排㗎，原來你仲諗住可以 casual 攞到？我仲諗住今日平日應該冇人排啊嘛。就係呢個預售啊，排隊100個可以攞啊！估唔到啊，咁嘅都咁多人排隊攞。但係真係靚嘅，但我冇諗過原來會有咁多人提早咁多嚟排隊咯。既然冇得攞，咁我哋睇燈先，唔使嘥時間排隊。就咁睇落咧，好似靚過上一屆。啲燈靚啲咯。不過而家仲未天黑啦，佢好似係6點先正式亮燈嘅。原來拍咧就着燈嘅後邊。要拍快啲先得嘅，佢係慢慢傳過去嘅。互動區嚟嘅，呢度係。哦。互動說明。你揮個手佢就可以搞到佢啲變光咯。我都唔知有冇啊？有啊有啊有啊！我跳咗啲好老土嘅動作啊頭先。巴啦巴啦咁。哇！啲凳都整埋嘅喎，有燈嘅喎啲凳。冇嘅，冇變化㗎。應該冇嘅，係自己閃嘅，但係好靚咯。喂，呢個又係互動區喎。啊！喺度。兩個人同時手放感應球，佢就會逐漸亮起，變成愛心。喂，正嘛？怎麼樣？沒有啊？沒有。我哋冇愛，唔過電。哦。我哋唔過電。都幾恐怖喎！咁我落去有個小朋友喺度笑，好似啲恐怖片咁喎。喂，呢個我之前喺香港玩過啊。玩咩呢個？睇下啲花燈啦。我哋應該進入另一個區域啦。呢個係1001夜嘅烏木馬。哇！呢個好靚喎。係喎，日式燈籠。富山縣魚津市喎，係咪即係合作㗎？係咯，係咪日本觀光局宣傳㗎呢個？可能係。好靚喎呢個。好靚喎。係喎。金魚燈，美人之鄉啊，係咪你鄉下？你有冇睇嗰個啊？要一個 X。咩啊？講咩啊？有個人教人點樣去引誘人。就一定咧係，如果有人嗌你咧，你個身體咧要成為一個 X 形狀嘅。你再嗌我一次啊 ！Joyce， 呢個就係咁樣咯，咁樣 X。大家有冇俾佢勾引到？可以留言，可以留言。和歌山呢個係。我呢度係日式
域啦，係咪應該啊？係，我估係。哇！啲風鈴聲都幾好聽。喂，仲有3個大燈籠，天但係點解燈笠住佢嘅？可能唔濕得水。哦，終於嚟到最大嗰個啦，最識力長嗰個啦。線條小狗，哇，韓國嘅 IP。好靚喎，真係好靚喎。哦，呢度好貼心喎，係好似迪士尼打卡區咁喎，排隊入去嘅喎，所以唔會有其他人同你一齊爭。係喎。我哋入去影啦。影呢幾個公仔咧，朝頭早嚟靚啲啊，因為影到自己嘅樣比較光啲。如果夜晚咧，應該影唔到自己嘅樣。喂，哦，呢間消費下啦，係啊，細咗啲喎。可能有個預手買嘅。啊，線條狗 keep shop 啊，呢係好靚喎啲公仔。呢個係呢個係咪僵好得意屍？喎，Halloween 嗰啲嚟㗎係咪？哦，呢個行李牌。佢咧一個貨櫃嘅大小咧，個購物意欲會比較低，因為因為你好逼，行唔到啊，裏邊只係企3個人。跟住想睇入面嗰啲又逼唔到入去，跟住就算啦，都喂，係走。真係唔明喎啊！咁大笪草地，點解唔整大啲？原住民行政局嚟嘅。哦，呢個係咪泰雅族啊？係啊，泰雅族啊，我都記得係泰雅族嘅符號嚟㗎。無隱城下町，無隱城咪我哋去過嗰度，哦，賣手信嗰度，係咪係啊係啊，桃園嗰個啊，呢個無隱城咧係桃園嘅觀光工廠嚟㗎。我哋曾經拍過片嘅，可以睇翻我哋無隱城嘅片。耐到都唔記得係幾時。係要4-5年前啦。我哋去到第2個市集啦，呢個係異國美食市集啊。睇下有幾異國先，爆谷、啤酒、熱紅酒。哇！德國熱紅酒喎，美式薯條喎。炸彈。點解異國發炸下葱油餅嘅喂？哦，異國喺，仲要台中大吉。可能我喺日本搭。誒，章魚小丸子啊！哦，係咁啊，日式嘅。喂，大腸包小腸咩意思？唔係啊，我哋咪誤會咗咧。我睇個地圖就話呢邊係異國美食嚟嘅，但係同嗰邊又唔係一樣喎，感覺唔係太異國嘅啫，得幾檔係異國嘅啫，大部分都係台灣嘢嚟。一開頭嚟嗰邊多啲嘢，呢度得10零檔，係啊。哦，厲害，好用好用好玩嘅喎。 ，58分啊，你好犀利啊！係啊，好多分係扣咗啊，撳唔到靚科啊。眼明手快，好犀利。喂，我覺得好玩過上屆喎。係啊，要多啲互動區啊，今次。係啊，同埋我哋早咗嚟咧，好多活動都唔使排隊。而家開始天黑咧，啲燈開始靚啲啦。係喎，哇，覺得依日轉㗎喎。係喎。呢度成區咧都係聖經區域嚟嘅，有挪亞方舟啦，同埋係應該係有耶穌釘十字架，可以去睇下。你知唔知呢條係咩啊？鯨魚？呢條係吞拿魚啊！點解啊？佢吞咗約拿啊！我唔識俾反應啊！你冇聽過呢個笑話咩？聽過你講嘢呢個笑話係香港人先明嘅喎，台灣人唔明嘅喎。台灣人都用個吞字噶嘛？但係吞拿魚係圍魚啊嘛，台灣人唔叫吞拿係魚啊嘛，係啱唔明咯。呢批基督教嘅燈咧，我覺得幾靚，嗯，好可愛呢個真得。好 Q 似咁樣咯個樣。係啊，好精緻啊！嗯，哦，仲有裏邊有個瑪利亞喺度。哇！呢邊呢啲好大型喎，好靚喎。隻馬真係好靚，個神態好似。係啊，犀利犀利！仲要佢嗰個緞帶都好靚。隻馬腳仲會喐㗎。喂，呢座好靚喎！係啊，好勁喎呢座。係啊，個龍咧成個神髓出晒嚟。哇！好靚，同埋個襯色都好靚。係啊，終於冇嗰種好台嘅感覺咯，我覺得。佢有台灣嘅元素嗰啲神髓，但係再升華咗。係啊，係靚嘅呢個係。呢邊呢啲就冇咁靚啦，爭好遠啦，個尾行。我擺喺佢隔離，我會有少少唔好意思啦。但其實都好犀利㗎啦，已經。但係呢個太出色啦，真係太勁啦呢個。隻仙鶴，佢全部神髓。好靚喎呢隻仙鶴，係喎。哇！好犀利！哇！仲有旋轉木馬玩啊！係斜㗎個旋轉木馬。係啊，咁樣斜落去，好似係唔使錢咁，不過排隊就有得玩嘅。真係唔使錢㗎，12歲以下就可以排隊玩㗎啦。台
台灣咧真係好好㗎，成日都有呢啲活動，係啊，同埋好多呢啲免費俾小朋友玩嘅機動遊戲咯。即係夜誕城又會有啦，呢個燈會又會有啦，其實好開心嘅。佢同埋咧每年都有好多呢啲活動嘅，每隔幾個月就一次。我哋對上一次咧好似係8月去萬里嗰邊睇嗰個火舞啊，係火舞表演又係有啲小食攤檔啊，跟住有個表演俾你睇咁樣咯。免費嘅喎，但係好犀利嘅喎個表演。係啊，所以喺台灣生活咧，其實真係幾開心，好多嘢玩。夜咗咧滿晒人啊！呢度超好氣氛啊！而家係啊，行年宵咁啊，平日啫喎，今日係。係啊，好正哇！不要排隊啦，咩叫馬拉山香腸啊？試下咯。排晒長龍我依家宵夜嚟㗎，好似幾正喎。你睇下頭先冇人，你又冇留意佢，而家多人你就覺得好好食。我而家咧係台灣人嚟嘅，見人排我就排。頭先冇人嘅時候又唔睇，係咯，依家排晒長龍，但係佢啲整晒喺度㗎咯，究竟排緊咩？唔知。我有這個雞腿卷跟這個雞肉串。我係等緊個主燈啊，所以咧排隊買咗2串嘢，超多人呢台。係啊，越排越多人啊，仲要。山雞肉串我哋山雞肉串。 40蚊串，好抵啊呢個。哇！好好食，脆皮喎。哇，好值得排隊嘅真係。山雞腿卷超好食，即刻上 Encore 啊而家。哇！係咪好好食啊呢個？喂，40蚊係超抵啊呢個。啖肉去了。我唔怪之排長龍啦。哇，原來會喐㗎喎啲馬仔下邊嗰啲。哇！隻大馬都喐㗎，原來會。好靚啊！嗰個主燈，我記得啦。我哋上一屆嚟咧係龍年啊，上一屆係龍嚟㗎嗰個主燈係，跟住仲會個嘴會噴煙嘅，係咪啊？一啲印象都冇。擺翻俾大家睇。但係我覺得比起個主燈咧，係主燈後邊頭先我哋極度讚歎過嘅嗰一組咧係靚好多嘅。係啊，今屆比上一屆咧盛大好多，成個氣氛好好多，啲攤位又多，又有遊戲，係又多互動式活動。係啊係。推薦大家咧未着燈就嚟，即係早少少嚟，食完嘢玩完啦就可以慢慢睇燈咯。而家係啲小食檔係排晒長龍喎，而家。3月8號就完啦，大家把握時間喺度睇下玩下，值得嚟，又唔使錢。你都使咗好多錢買嘢先。係，封店又玩得咪啲，但係好開心。我哋而家去食飯先啦。呢條滑梯啦，上到屁股痛㗎會。嗱，呢度係捷運站，咁咧你可以唔行樓梯，就係上滑梯落嚟啦。係，啱啱兩個小朋友都係。上次我阿爸都有滑，佢話蹬到腰骨痛。呢個就係三重最新嘅商場 City Link 㗎，喺正個捷運站隔離嘅咋。佢有個專用電梯上去嘅，不過裏邊咧係得2層嚟嘅，主要係食嘢多嘅。裏邊好多嘢食㗎，都係即係嗰啲連鎖店啊、北川豆腐屋啊、拉麵啊咁樣咯。我想講咧，呢個 City Link 我冇行過，但係我媽咧一開幕就嚟行咗啦，同佢啲 friend 一齊嚟，所以我就知道裏邊冇乜嘢行，就得食嘢，就因為我媽話俾我聽。你媽咪去好多商場啦、街市啦，你都冇去過㗎咯。係啊，嗱，我哋之前話咧，香港嘅樓咧樓下就係商場，其實就係類似呢度咁咯。樓下就有2層商場，上邊就係樓嚟，所以其實咧樓下個商場係唔會影響到上面，係好企理嘅。不過呢度就唔知喺商場係點樣上屋企咯。如果係香港嘅話咧，喺商場咧會有一格 lift 上到一個平台，再喺平台轉 lift 先可以上到屋企嘅。係啊，我哋之前咁樣講咧，有啲台灣人就話想像唔到咁樣品流複雜啊，好唔安全咁啊。但其實就唔係，呢度好明顯就唔會唔安全咯。上面係應該係分開嘅，用戶嘅 lift 同埋商場嘅 lift 係分開。我哋以前就係住啲咁嘅地方啦，而家台灣都越嚟越多。係。我諗呢棟樓應該好貴。喺捷運站隔離喎。我聽聞3重底已經破咗100萬一平，追近台北價啦已經。